首付30萬，月供7000幾銀，應該講供30萬。中間嗰啲蝦大粒，調味都好好，好鮮嘅。咁啊，仲有船咧就90分鐘咯。海陸空咩都齊啦。各位早晨，而家朝頭早，哇10點啦，琴晚瞓得非常之好啊！咁落少少毛毛雨，我哋而家唔好理佢啦，去食早餐。咁啊，去隔離有個飲早茶嘅，飲完早茶再算。咁我哋嘅今日計劃係咁嘅，可能去日月貝，不過唔去嘅機會好大，因為怕嗰度塞車。然之後，可能晏啲會再落中山，中山係經過嘅啫。冇計劃嘅嚇，大概就係知道係咁就得㗎。係唔得，澳門人咁中意珠海咧，樹木又夠多，又唔遠得嚟，又啲嘢食又唔係貴，唯獨就係咧拱北停車貴咯。其實呢邊停車唔貴。好，邊個好中意踩共享單車？珠海人冇電雞啊嘛。就算有都係唔合法嘅，或者避咗案啦，我唔知啊。但係就唔係話好似廣州咁咧，喺你後邊咧係咁叫。呢啲咁咧，呢啲全部都係無牌嘅，佢係唔俾上牌嘅。佢只有送快遞係嗰啲係得嘅。係啊，偷偷摸摸。都係偷偷摸摸啊！我哋琴日見過有人開踩單車送外賣，好似香港咁。係啊，佢有少少好似廣州嘅早期。早期即係嗰啲電雞未上牌，疫情咁上下嗰陣。都借共享單車㗎嗰時。好多共享單車。呢樣嘢點講咧？又唔好太過，但係又唔可以一刀切。係。即係你俾多一個交通工具啲人選擇咯。但係你唔好話一個人買幾部電雞。咁啊唔得啦。過咗啦。嗱，好似呢度咁，琴晚我哋食飯就喺呢度，住呢度都幾方便嚇。咁啊，平時就冇咁貴嘅嚇，而家過節梗係貴啦。頭咧，我喺華住會嗰個 app 啊，即係我哋平時成日訂房嗰個 app 咧，都見到有啲酒店咧已經係正常翻價錢啦。咁啊，200幾蚊嚇，呢啲兩床房嚟㗎。嗱，漢庭咁就係呢度附近啫嘛，164米300蚊，300蚊都貴㗎啦嚇。平時係100幾嘅啫呢啲。我哋嗰間房都唔算話。但係呢個咧全季情侶中路呢個800幾，全季啊。前邊嗰度飲茶應該仲有得飲嘅，咁晏應該有嘅。飲下茶，飲完茶咁啊退房咯，12點前去退房。咁啊去唔去日月貝到時再算嚇。到時再算，唔知嘅，未必一定去，又未必一定唔去。嗰隻大扇貝又唔會走。同時咧，肯定都會同大家講下樓價啦。究竟面前呢啲屋有幾錢1平方咧？真係要喺度置業，同中山比又點咧？上到餐廳坐低咗慢慢講啦，有啲凍。原來呢度係市財政局喎，低調喎，珠海都嚇。喺嗰度指住入去咯。天鵝酒樓應該有得飲茶，但冇特價嗰種咯，正常營業。加收冇特價啫喎，淨係初3加收啫喎。正啊，又係飲茶嗰種味道啊！呢間咧都好出名㗎，我知道。任何優惠。又嚟睇樓價啦，唔平啊！珠海正常啊嚇。譬如話，呢個應該係我哋先頭經過嗰個，好似呢一個咁，27000蚊1平方米，278萬。咁啊，同廣州嗰啲即係唔係話豪宅㗎、超豪嗰啲差唔多咯，平啲啲咁多咯。咁啊各種因素啊，譬如話呢個06年落成嘅。哇！呢隻碗咁邋遢嘅。又或者呢個大體上都係22700蚊1平方。有部長可以食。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度。呢個已經唔算貴嘅喎。譬如呢一個咁啊。換隻碗得唔得？優特貴雨山。有啲係2萬幾，有啲係3萬幾。次新房21年，
首付30萬，月供7000幾銀，應該講供30.8。佢呢個係咁樣嘅裝修嘅，都可以啊，但係就唔係好大咧。會唔會係民宿嚟嘅咧？哦，佢都係住宅嚟嘅啫喎，佢唔係民宿嚟嘅，咁都冇問題啊，係嘛？因為如果係民宿嘅就太貴啦，又或者哇，59平方米都要200萬嘅。真唔平喎！銀華新村近近地，我哋住嗰個酒店附近啊，2萬蚊1平方米，開到200萬，冇裝修，算唔算有裝修？簡裝，我都算有裝修嘅，200萬啊，95年樓齡，睇嚟珠海樓價都唔算話好離譜，但係就肯定唔可以講叫做平㗎啦嚇。平就一定唔算係嘅，嘅樓價大體上都係咁。咁啊冇咗話去到拱北嗰邊嗰啲咁煩囂嘅，有啲都平嘅。南鄉里小區就係我哋琴日經過，大概係買餸嗰度附近啦，大概啦嗱120啊，咁都唔係話接受唔到嘅一個價錢咯，嗬。近市場領溪咪就係琴日嗰度啦，但係舊啊，梗係舊啲啊，93年屋，哇，仲舊過我哋住嗰度啊！我哋而家住緊嗰度都係92、93年嘅，咁啊怪唔得賣到成百啦。7樓呢啲應該冇電梯嘅。我營業時間咧？喺鏡頭正前方呢度咪就叫格林春天咯，呢個樓盤咁樣嘅，咁肯定有電梯嘅。樓下又有潮汕美食嘅，呢度附近好多潮汕美食嘅，食緊腸粉咯。不過如果唔係嚟飲茶，可以試下嗰個。咁嘅價錢200萬，最平嗰款喎，最貴賣到300萬。哇！就係咁樣樣。300萬，佢呢個係05年落成嘅，哇！月供都要萬幾蚊啊！咁啊，當然我睇緊呢個係最貴嘅，最平200啦，但係就細啲咯，面積27000比廣州要平啊嚇！呢啲小區都住得幾舒服。呢度啊冇地鐵，有叫城軌。佢呢個區都係屬於市中心。市中心梗係市中心啦，但係冇拱北嗰啲咁繁華啫嘛。啊，其實仲舒服啦，但係又冇話去到唐家灣咁遠。始終呢度都係香洲區。即係冇話去到斗門啊，再遠啊。斗門另外一個地方，去到中山咁滯。廣州同嗰個南沙咁係。呢度起碼都有啲人氣，市場啊各種琴日啊。廣州同從化咁嘅。再嚟仲有就係呢個啦。咁啊呢啲新樓盤嚟嘅，香洲區咯。佢最平係16000都有，貴啊貴到3萬幾4萬。已經係點咗單㗎啦。咁啊，有個女嚟埋就有唔同嘅嘢食啦。今日仲打折啊？冇啦。唔應該唔打折啦。不過平時係6.8折嘅喎。正常手續係啊，茶位3蚊嘅喎 ，OK 啊，呢個叫天鵝酒樓。晚市、午市食燒雞啦、臘味飯啦。琴晚有諗過嚟呢度嘅，好在嗰間都唔差。仲有伊麵啦、順德煎魚餅啦，呢啲都係點心㗎吧？又或者呢個就係個女點咗嘅木瓜西米露。又或者包啦，小籠包灌湯嘅，哇！岩燒榴蓮烤餅，勁啊！雞蛋腸粉、粵西撈粉，哇！有嘢食啦！牛肉粥，好啊！窩蛋牛肉粥，食粥啦！即係隻蛋唔好太散。飲茶同啲本地人飲茶。
去到深圳飲茶冇感覺，係深圳飲茶就冇感覺。就係得香港人喺度。一係就唔係啊，香港人都冇啊，有啲地方。係啊，有香港人都仲好啲啊。香港人仲好啲，有啲地方話全部都冇普通話嘅。講普通話同埋冇幾多個，佢哋唔興飲茶。佢哋嗰啲仲要唔係廣東人嚟嘅喎。唔係廣東人啊。係啊，嗰啲唔係好識咁。係啊。好食粥，仲有蝦餃添。哦，4粒。4粒啊！啱啱蒸好咁喎。佢呢度唔貴喎。咁唔貴喎，嗱呢個蝦餃已經係最貴嗰款啦，蝦餃係最貴係正常啦，26蚊。打折今日唔打折咁解啫嘛。今日肯定唔打折㗎啦，打折仲得掂嘅。包括我哋住嗰個酒店咧，我原先以為咁貴肯定冇人住，哇唔係喎，好多人住喎。嗱你睇樓下嗰個停車場就知啊。包括咧我哋琴晚住嗰時候咧，即係都係會有人氣，即係有啲人行行嗰啲聲音嘅。食蝦餃，個餡幾好，個皮唔算係食過最好嘅，有少少黐，但可以接受啊。4粒喎，26蚊，裏邊嗰啲大蝦幾多？今日都仲有特價甜品啊，西米露熱嘅，個女點嘅。我哋住嗰個酒店啊，其實住落又幾好嘅，嗱熱水啊各方面都夠啦。唔好係因為一入去第一日。係，就係最唔好就係一入去就話冇房，明明已經係3點幾4點㗎啦，點解啫？2點冇房真係有啲可等嘅。你2點我仲係等下，你遲咗成2個鐘㗎啦嘛。佢中間嗰啲蝦大粒，調味都好好，好鮮啊！接落嚟食下個粥應該放到涼咗啦嚇，蛋花牛肉。好綿氣粥，似廣州粥。佢應該可能琴晚都已經有得食，都唔知。佢呢度可能係全天茶市嚟嘅。佢嗰度寫住初3都要加價啦，咁即係初3有得食啦嚇。雞蛋腸粉呢度有趣啊，放黃芽豆喎。哇！切到咁齊嘅喎，腸粉有米味，同埋個豉油不比廣州嗰啲豉油差嚇。但係條菜有少少唔同嘅，其他都好好，幾好幾好呢個，好滑啊嗰條腸粉。呢個好多本地人㗎。我咧細個咧，仲細過佢嗰陣啊，跟阿爸阿媽出去外邊旅行，第一個地方就係嚟珠海。當時就咁梗係冇而家咁靚啦，但係覺得好新潮，每樣嘢都。但係而家覺得舊啦，有種感覺。因為佢早起好啊嘛。特區嗰時候。最早嘅特區。你唔同話而家，譬如河源新起好啲，梗係靚過呢度啦，係咪？有啲仲靚添嘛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啲咧就反而係最人氣啲，新起嗰啲地方咧冇乜人氣嘅。冇嘅，你點樣講啲人氣啊？係啊，咁啊，冇講話其他就係廣州嘅南沙啊、公新啊，都冇乜人氣啦，係嘛？嚟食呢個，有個碗裝住嘅，哇，好熱啊！佢係灌湯包，有啲湯嘅喎。個湯究竟係咪花旗參湯咧？飲唔出，有少少參味，但係唔係好濃，似新疆個參湯係嘛？哦，但係食唔出係咯，就係咁。呢個唔似平時食嘅小籠包啦，咁啊食一啖呢個椰汁西米芒果，甜㗎。木瓜，哦，可以啊。好椰啊！係唔浸仲好啊，小籠包。埋單112都抵食㗎嚇！過年喎，大家記住，而且咧，即係我哋唔係熟客，冇辦法啦。其實今日咧仲可以用優惠券㗎，仲可以用優惠券啊！食115仲會再減30啊！唔係你要日日喺度食嘅。要日日喺度食就大，係咁塞優惠券俾我。咁
咁我唔係本地，唔使啦，幾好。但係呢度啊，珠海飲茶，我覺得好過上次你帶去嗰間冇坐得咁舒服，呢間坐得舒服啲。嗰間都係老字號，嗰間好出名㗎，係嗰間叫利苑啊。係利苑，但我中意呢度多啲。因為呢邊冇嗰邊咁多人。嗯，係呢邊人少啲。珠海綠化嘅，兩邊都種樹，種樹好過種花嘅。種花真係有啲浪費，每季都要換，開完啲花你又要抌。種樹前人栽樹後人乘涼咯。種樹先有經濟效益㗎嘛。因為其實以前珠海就屬於中山，後期亦成立咗經濟特區，亦分咗出去。咁然之後咧，我知道中山人同珠海人咧就係相互比拼㗎。佢哋中山就話你珠海幾廿年都係嗰啲路冇點發展，開車又好煩。同埋又話珠海係屬於中山嘅，以前都係雙向兩車道。但係咩醫院啊？醫院啊，醫院啊，應該人民醫院。其實今次住嘅酒店都可以，就係一入嚟嗰下佢遲咗俾房我哋嗰下唔好，嗰下個感覺一入到嚟你就遲俾房啊！真係，即係如果你係因為我哋問題哇我哋早嚟喎，12點未到啊嚟咯喎，或者朝頭早11點啊嚟喎，我哋早到梗係咩嘢啦？咁我哋梗係冇所謂啦，大家按合同嚟做啊。但係如果你係作為一個服務，你遲俾啊，真係嗰種感覺就唔好，仲要攰到咩咁，唉！除此以外都冇咩可講。大扇貝到啦。嗯。到㗎。係啊。未，差唔多。我哋啲本地人話，起咗個日月貝之後好招風。貴人啊，梗係招風㗎。颱風啊邊關咧？大扇貝事啦。野狸島啊，呢度叫狸啊，狸貓嘅狸啊，即係應該以前有啲野貓喺呢度。狸即係貓啊。哥哥會教路。雙層巴士啊，係嘛？呢個其實係歌劇院嚟嘅。係啦，呢歌劇院先抵起啊。係啦，嗱呢點講咧？即係河源又起到一個好大嘅歌劇院，好大又係，但係真係你要有價值先得嘅。你人口唔夠，你真係，唉點講？起咗都真係浪費啊！呢種就嗱，呢個嘅歌劇院係有價值啊，仲可以踩嗰啲單車環島遊。過年嚟廣東幾好㗎，天氣又好，最緊要啲嘢食啱啊嘛。俾帶狗狗入嚟嘅噃嚇，寵物友好商場。咁通常咧，我哋認為呢啲大景點下邊個商場咧都冇乜嘢行嘅啫。但係呢個改變咗我哋嘅諗法。其實廣州塔咧都新開咗個商場，據說係好差。呢度咧就還可以，手信賣啦，呢度叫日月貝，梗係買啲日月貝啦，有意大利雪糕啦、自拉圖啦。咁再往前行手信街同埋過去睇日月貝嘅咯。我哋周圍行下先，行下。會唔會到唔係假期冇咁旺咧？因為成日好似上次嚟未有呢個商場㗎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上次嚟係幾混亂下㗎，我感覺係，而且上次嚟人應該比今日要少啦。上次停車停到我哇發晒癲嘅，今日唔會喎，地下停車場要俾錢，亦都唔係好驚人。哇！呢度睇海啦，到就係望望快走啦。咁啊呢邊啊平台廣場觀景平台大劇院。去大劇院，仲有麥當勞添。我哋今次揸車嚟咧，其實珠海咧係好適合一個踩單車嚟遊玩嘅城市嚟㗎嚇。踩單車沿住個海岸線一路踩，
特別好。夏天又唔會太有風啊嘛，冬天咧就着暖啲就得㗎啦嚇。一支珠海都有幾多日會好凍啊？係咪？廣州仲凍過佢咧，差唔多啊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嗰度就係個大扇貝啦。嗱，大扇貝啊，咁佢呢度係歌劇院嚟㗎。佢就唔係話整兩嚿嘢喺度唔知做乜咁樣，佢係有兩嚿嘅。都係歌劇院嚟嘅，冇咁旺嘅，好似嚟到淨係你連星巴克都冇，當時嚟，而家咪有順德雙皮奶啊、星巴克啊咁咯，嗬。我哋揸車等緊燈，即係向住呢邊嘅時候咧，見到啲直升飛機。嗱，而家都見到有直升飛機。佢呢個咧唔係俾你嘅警察用㗎，佢係坐啊遊客用㗎。嗱，如果唔怕高咧，唔係好似我咁怕高咧，就可以坐直升飛機兜住睇一個圈，唔知幾錢咧？呢度唔放得無人機，係啊，直升飛機600幾，我聽到偷聽到。600幾蚊係一個人定？應該係一個人啦，一部機就駁得過啊，最多眯埋隻眼嘅啫。米線又有海鮮粵菜，咁啊價錢你肯定唔係話平到好離譜啦，又有早茶。幾好喎！好彩今朝飲茶嗰度都唔差啫。婚禮廣場仲有，又或者電影院下邊啲停車場又夠大，唔錯唔錯。上次嚟停車都係靠好彩啱有人走咗，同埋當時候開歐拉嚟嘅，有個位攝到入去啫。今次好好多，觀感好好多。但係上次好似唔使錢嘅停車，今次要錢。停咗喺出邊唔使錢，冇停到落邊。冇停到落邊，唔知啊，我唔記得啦。記得咗啦，好似都要啊，停到喺嗰個線背後邊。而家啲人啊開始食午飯啦嚇，因為12點啊嘛。揸車其實呢個線路都唔錯啦。如果未去過咧，就再去埋長隆。咁啊貴唔貴一回事。如果你係嚟自外省嘅遊客，浙江開車就嚟到廣州。嗰邊太凍啦，或者安徽太凍啦嗰度，個人都唔舒服嘅。過到嚟呢度咁啊，有時間去長隆帶埋啲小朋友，然之後咧過澳門咁啊，梗係仲有呢個啦，呢個日月貝都要嚟嘅。人哋話咧，自從修建咗呢個日月貝之後咧，澳門嗰啲颱風多咗好多啊！我覺得唔係嘅，下邊仲有商場行添，食葡撻嘅，又飛一個圈。呢個係最佳拍攝地點嚟㗎，嗰度係有寫㗎，可以影到兩個貝咯，大扇貝咯。直升飛機喺嗰度起飛㗎，等我睇下先。呢邊就睇海岸線咯。咁正前方嗰個我估應該都係啦，都唔使估啊，就係港珠澳大橋。哇！我已經見佢飛咗第3個圈。出海口啊嘛，珠江嘅出海口。個女話點解啲海水咁黃？呢度出海口係咁嘅，正常嘅。正常啊，離島啊嗰啲啊，只要離開大陸嗰啲水先至清咗。遠離大陸嘅陸地嘅，咁就清嗰啲水，海水。珠海都有嗰啲島點清嗰啲水。哇！下邊仲有一踩嗰個單車租嘅，我沿咗我先一路踩。踩完又可以去食飯啦！我仲有坐船添啊，環島遊啊，環住澳門島。呢個地方都係打卡點嚟喎，影相。2分鐘都冇啊！嗱，咁啊降落啦，我都未行得到去佢面前。行咗50米都唔知有冇。佢上邊坐得到幾多人啊？一個機師，哇！即刻降落啦！係喎，即係差唔多係等於太短啦時間，個屎忽都未坐熱啊降落啦。去睇下佢幾圈嘅，一圈嘅啫。開去啲市區嗰啲樓望下。最初我以為警察用，原來唔係。歌劇圈一圈玩幾好賺嘅喎，因為屎忽都未。飛行基地呢度，但係好似好多人嘅都。梗係啦，體驗啊嘛。好渴市。即係佢差唔多就係一種體驗嚟㗎嘛，幾多都好啦。坐下咁嗰度，又開始啦！密過坐巴士啊，巴士都未有咁密啊嚇！
我睇見啦，環島遊198，咁又唔貴喎，不過唔係飛機啊嚇，飛機係飛機睇到啦，399，咁又唔算話好離譜嘅，不過一圈咯，399，咁啊環島遊就係坐船，就係198，係坐船啊，飛機係399，嗱嗰度。399，我俾399你坐啦。嚇，你唔坐咩？坐啊！坐啦，都有寫嘅。咁啊，仲有船咧就90分鐘咯。海陸空咩都齊啦。都翻落去啦，啱先遇到觀眾。4分鐘。佢話俾我哋聽，佢琴日有去到大三巴，好多人嗱，香港觀眾啊，話俾我哋聽，好彩我哋冇去啫。咁啊，我哋翻落去啦嚇。哦，仲有超市，澳門特產就雞蛋仔，唔係好貴，100蚊6盒嚇，100蚊6盒仲平過我哋上次去珠海買，其實今次想買嘅，澳門啊講錯。今次想買嘅，冇去到嗰邊咋。上次買咗嗰啲咧，幾快食晒嘅，好食嘅，都係100蚊，唔知6盒定8盒咁嘅。但係呢度咧種類再多翻啲，杏仁粒。過年比較多嘢。過年食得好嘢多。如果唔係就買啲嘅。10月初5餅家，100蚊5盒杏仁餅。啲水果。仲有洗頭水賣添，呢個超市有趣，而且薯片，豬肉脯，哇好多，澳門特產好多，嗰支特別靚啊嘛，呢啲水都唔貴，2蚊半下邊呢啲，仲平過便利店，便利店呢度3到3蚊半，士多2蚊，呢度2蚊8，呢度旅遊區嚟嘅咩？有椰子汁、梳打水，幾錢啊？3蚊9唔貴喎。買啲啦，有揸車可以啊。買嚟啊，溝呢都好飲。係啊，攞咯。得㗎，你溝啲果汁啊嗰種。停車費10蚊，應該係10蚊一個鐘。如果你啊消費嗰啲咧，就可以免2小時消費食飯嘅就。離開珠海啦，咁啊結束我哋呢次嘅。新年旅遊啊，新年大灣區旅遊，下一站中山。過年啊，真係見到好多全國各地嘅旅客，包括車都係，遼寧都可以開到過嚟啦。外省嘅車都好多，你喺前邊已經報咗蘇州嘅啦。過年天氣都可以。呢度以前係一個飲茶食飯，而家好似冇咗，但係隻船仲喺度。哇！嗰啲雀多到啊，白色嗰隻白鷺嚟啊！珠海咁啊，出行力起啊，就保持唔到呢個樓價嘅。佢就係因為全部都係呢一種90年代嘅屋好多，咁佢又冇話全部拆晒之後就一起幾廿層咁。因為本身咧佢發展得早啊，發展得早嘅地方咧就老城區啊，珠海一中啊，佢嘅樓價感覺比中山平。咪比中山貴，咁你話中山同珠海揀咧，睇個人中意啦呢種其實，咁有錢嘅你啊，度度都一樣啦。咁你真係睇荷包咯。如果唔係，我覺得中山都比較高性價比。如果咁計啊，感覺中山仲好生活啲。中山最起碼可以開下電雞。
啲路又咁闊，嗯交通選擇嘅機率多。呢度咧一係你係踩單車，一係你係坐公交，得兩種揀，電雞都唔俾開。咁你啊城市係乾淨咗咯。人哋話珠海係適合有錢人居住，普通打工仔嚟呢度啊好吃。全中國啊咁多個城市入邊啊，廣州嗰個應該你包容度啊應該係最高。佢係高到咧，你幾有錢都得，你啊低到幾低層一樣可以揾到位置。而珠海咧應該個階層比較固定，即係你要生活得好嘅，你真係起碼中層先喺度，中產啊或者叫先至可以。你樓價都唔低啊，租金呢個又唔低咁。旅遊業最主要就係旅遊業，咁啊工業就係得阿董明珠嗰間咯，係嘛？嗰個格力啊，冇幾多間啊。話中山啊，真係大把工業啊。中山好多產業㗎，所以中山啊更適合普通人咯。樓價又唔會話好高，而且中山嘅地理位置啊，應該係比珠海好啊。珠海就佢唯一好處就係靠澳門。佢係因為隔涉啲嘅，喺個海邊啊邊皮，喺廣東，咁啊有錢啊幾好喺度。嗱，你一離開嗰啲旅遊區啊，冇咩人嘅感覺。哦，山姆超市啊嗱，呢度。係啊係。珠海最好係有部車。反為啊，廣州啊有冇車都 OK 嘅，因為嗰啲咧公共交通特別地鐵啊誇張啊，去到邊度都有。咁啊，中山、珠海啊呢啲一定要有車。就算你廣州啊，我唔開車開電雞都得噶嘛。其實比人哋多個選擇嘅。三鄉應該差唔多離開珠海咯喎，咁就。係啊，往三鄉方。係咯。上邊係高速啊，香海高速嚟嗰段，我哋行低速。冇所謂嘅。係，因為佢有一條路咧都幾好行嘅，就係呢一條。行低速都冇所謂。嗱，格力啊嗱，呢度。格力集團啊。格力集團都喺個邊皮嚟喎，原來都係近中山嘅。咁啊，珠海最大嘅產業啊，旅遊業都幾犀利咁啊，即係靠旅遊業。